會想個人發展嘅女團個人 solo， 好似可以貪心啲咯，即係因為你喺女團入面都可以 solo。咁但係女團你又可以同啲女仔相處一齊好熱血咁樣，所以好似可以大貪啲咯。我覺得可以 focus 睇到我自己多啲。我中意唱歌，但係女團可能都要跳舞多啲，咁我就覺得可能唱歌呢個方向會比較適合我多啲。反而我想個人發展係我想偏向喺 drama 上面演戲成分多啲嘅，同埋我都覺得現實啲，我呢個年紀係都算係個姐姐，咁我都會覺得我想試下其他。方面多啲，因為可能個接受程度冇咁大，咁我都會現實歸現實，咁我都會想直接就直接啲，想試其他方向嘅發展咯。其實我覺得一班人就行得遠嘅，一個人就行得快啲，同埋 focus 喺自己多啲。咁頭先即係話戲劇啊，或者音樂，所有其實我都有興趣，但我自己會想嚟緊就可以出到自己嘅作品咯。咁所以就個人發展會適合啲嘅。因為我自己覺得挺對不住我媽咪的，她當初對我的期望很大，她覺得我是可以成才，她覺得啊，她應該可以做到星媽啦，個女兒可以出道做女團，或者可以有更好的發展，她覺得我會行得遠一點。但反而可能是因為我可能做得沒有預期那麼好啦，那我做不到，即是我走不到很遠很遠咯。嗰刻即是我在六十強就止步。咁其實嗰陣時佢都同我講，佢話啊冇所謂啊，盡咗力就得啦咁樣。但其實我都會覺得，我對我自己失望咯。我原本可以俾佢有更好嘅名分咁樣，但我激走咗啦。我選嗰刻，我只會覺得。我行不到很遠，我覺得喜歡我或者對支持我的朋友，我覺得會令他們失望這樣。但是去到這一步，我已經覺得個心態轉換了，我覺得我只要繼續不要放棄，我去做我喜歡的事，其實他們就已經很開心了。但我反而覺得我對不住有段時間就是我的朋友咯，因為我參加比賽其實真的沒有時間理他們啦，然而他們就是又很默默地去支持我，可能我投入了太多即情緒和感情在整個拍攝的過程當中啦，變成可能有少少忽略了他們這樣的，那所以他們沒有說又不是說有怨言的，只不過是當我為了一些事不開心的時候，我就突然間醒起，其實我還有一班朋友在我後面即等緊我咁樣咯。咁嗰下我就覺得有少少唔好意思，同埋有少少愧疚，就覺得即係點解我要為即可能為了一些即係唔係咁重要的一些事而忽略了一些可能一直由我未參加到我參加到而家都一直都咁愛我的人呢咁樣咯。咁就不過而家冇事㗎啦，係嗰陣時有啲愧疚。我都好想 say 翻 thank you 俾我班學生，佢哋係超級 support 我，即係可能因為我哋會突然之間 call 啊，咁可能又會教唔到班，但係佢哋都一句怨言都冇，即係我改期再改期，佢都冇問題，依然話 OK 啊，你最緊要不如冇教啦，你休息啦，俾多啲時間休息，即係反而係咁咯，但係會令到我反而覺得唔好意思，因為佢哋好支持我，即係呢樣支持係。不一定的嘛，其實係啊，即係我都好珍惜呢樣嘢，同埋真係好多謝佢哋咯。同埋都係玩呢個比賽先，發覺原來真係身邊好多真係好真心支持你嘅人咯。即係我會覺得好對唔住以前同我一齊，唔知道叫唔叫奮鬥嘅朋友啦。即係因為我參加比賽之前，其實我即係都係喺嗰個比較日本嗰、那個。嗰啲就同一班人去跳舞啊、練舞、唱歌咁樣，我會覺得好對唔住佢哋，好似明明一齊玩咁樣，我自己行開咗先，即我自己好似去咗一個 so far 叫更加遠嘅地方，我會覺得有一種抌低佢哋嘅感覺。呢個話我係覺得好愧疚咯，所以同埋我都會好擔心佢哋會唔會覺得我變咗啊，或者。即我很害怕我們會疏遠了，但我當然不是啦，即我也不想做一個忘本的人，因為始終這個地方給到我成長很大，我都相信一些支持我的朋友，而我可以努力繼續去向前走，而我帶著其實即帶著
感激佢哋嘅心，繼續去行前咯。因為都要同佢哋 say goodbye 嘅。如果當我要行得緊，如果唔係我再翻翻去，其實某程度上都係翻翻去 comfort zone 嗰度。不過，但係呢個位置都會，我覺得好唔好意思。我不想因為一個不好的 comment 而去忽略了可能有即可能過百啊過千個即對我的支持和相信咯，所以嗰陣時就消化了之後咧，其實而家都冇話成日諗唔開心的嘢嘅，但我都仲係未改到嗰種習慣，就是我不開心要跟人哋講咯，即我都想盡量自己搞，因為我不想身邊的人擔心啊嘛。我以前的心是比較玻璃咁樣啦，即可能一敲就 clang 咁樣嗰啲嘢嘅，但係而家我唔會咯，係啦，咁就係咯，同埋盡量都唔諗咯。如果佢講關於唱歌，我有啲咩地方唔夠好聽啊嗰啲嘅話，其實真係值得去學同埋去進步嘅東西，我就會再吸收咯。但係如果真係關於我自己啊，或者關於我屋企人啊咁樣嗰啲嘅話，我就唔會去特登睇或者唔會去諗咯。至於唔好嘅評論，我又覺得冇乜話唔好咯，即係佢哋會話啊，你女版 Eden 啊，你似193多啲喎咁樣。咁我覺得咁點啫 ？Eden 同193都好靚仔啊！咁做唔到 Eden 做193，我173咯咁。即係我係咯，即係我會將啲唔好嘅我都會諗到，其實冇乜嘢啦就係。所以其實都好感恩我，唔係話好多人即係反對咁樣，即係個個都好支持我，覺得我可以有更好咁樣。最需要適應係啲人對我嘅支持咯，因為即係我好多時候我都覺得自己唔。即憑乜嘢咁樣人為自己做付出時間啊、金錢啊、心機，即我成日覺得自己唔 deserve 咯，但係所以每一次見到佢哋好似咁厚愛，好似你講嗰啲 banner 或者巴士嗰啲，點解係我啊咁樣咯？我就成日覺得，但係即我有一次阿祖都同我講嘅，即佢話我要學識接受人哋對我嘅讚賞啊，對我嘅中意。即係多謝，即係你講句多謝啫，即係你接受啫咁樣，即係呢啲位置我都學習緊，所以我都學緊點樣去適應佢哋嘅中意。所以我覺得就算我哋係幾多強止步，即係我覺得只要有人看到我哋發光，他哋欣賞我哋，其實已經很足夠咯。即係我反而是我哋每個人去爭取機會去曝光，更加多人認識我哋，就是我哋現階段要做到的事。因為我覺得已經是有人看到我哋了，而我覺得做星四的幕後團隊是成功做到呢一樣嘢，所以就不會話我哋很早就止步，或者不在呢個比賽裡面就好像冇咗啲嘢咁。我覺得冇嘅，即係每個 timing 走都有佢的原因。同埋最緊要係我中間我學到我嘅嘢，我知道我做緊乜，同埋我出到去，我依家了解到我自己中意啲咩，我覺得應夠咯。即係我以為入女團啦，即係可能淨係好表演唱跳啦，但係我發覺我入到嚟，我係中意另一類型嘅表演，即係唔一定要淨係齋唱跳，但係可能係表達一啲 message 啊，入邊有更加多嘅自己嘅感受先係最重要，而傳遞到俾觀眾，而令到佢有共鳴。令到他們都可能會覺得我們很熱血，令到他們都想做到他們的事，有一個衝勁，即是令到他們感受到那個都已經很好。他說了我要說的話，即是謝謝他，謝謝他，謝謝他，剛才的樣子是 copy and paste。 請訂閱我們的 YouTube 頻道，記得按鐘仔。